Hello，大家好，就係我 KingLo Photography 嘅 KingLo 啦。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我哋公司 KingLo Photography 嘅理念啦，或者可能點解我哋叫 KingLo Photography 唔同話出邊嗰啲咩改個名咁啊，做婚紗鋪或者做咗攝影公司咁樣嗰啲啦嗰度。咁就喺度最主要想同大家講翻呢樣嘢啫，係啊，咁啊俾大家了解多啲我哋 KingLo Photography 嘅背景就係咁，轉頭翻嚟同大家講。Hello，大家好，喺度翻嚟同大家講翻係啦，我哋 KingLo Photography 嘅背景。呢、個原來發現我呢個 topic 係冇講，正常應該係個網站要擺喺前面，第一樣嘢就要講呢樣嘢。我發現我個網站唔係講呢樣嘢先，咁所以我特登拍翻呢條片出嚟講翻呢樣嘢。第一樣嘢啦，咁點解叫 KingLo Photography 而唔係好似出邊咁叫其他乜乜攝影公司乜乜婚紗鋪乜乜拍攝咁啊乜乜光影咁嗰啲 K 卡嘢？咁第一樣嘢就係、我希望自己係要顧住呢個 brand name，顧及呢個 brand name 係啊。點解咁講咧？老實講，有客講過嘅，唔係好多人夠膽用自己嘅名去做一個 brand name。因為喺商業角度或者 marketing 角度都好啦。咁如果發生起任何咩大件事，或者可能係走數又好咩都好，咁之前都好多啦。咁嗰啲有啲攝影公司咁走數嘅話，你個名就衰咗咯喎，啱唔啱先？即係傾嗰個名，全世界都知咯喎，嗰度係啊，啱啱咁變咗嘅話，正常一個做生意嘅人，或者可能即係有諗過呢個問題嘅人咧，佢哋會係唔會用自己嘅名去做攝影公司？咁當然喺我哋啲行話都有好多會係咁做，即係有唔好話好多啊，都有。即係我自己身邊有幾個啦，嗰啲朋友啦，嗰啲行家啦，喺香港啦，到而家仲喺香港，咁佢哋都係用自己名去做攝影公司嘅。咁啊，咁誒，咁我係其中之一啦，嗰度會。咁第二嘅話就係、其實我想係最主要用翻自己名，就係俾自己一個警惕，就係、喂，你要對得住自己嘅名，對得住自己嘅名，因為你做任何嘢，或者可能你 serve 任何客都好，或者你做咩事都好，你都要對得住個客，對得住自己個名，唔好有任何差錯，唔好做任何偷工減料，甚至唔好做咁多濫用收費或者做一啲衰嘢啦，叫做嘅嘢。因為你一衰咗，就會影響到你自己嘅名，你自己本身 KingLo 呢個名係啦，嗰度會係咁。所以就我其實十幾年前開始就已經利用 KingLo Photography 呢個名去接客收客啊，攝影嗰啲，咁亦都呢十幾年都對得住呢個名咧，叫做起碼我唔會做咩壞事，或者唔會話收咗客錢跟住走佬，或者可能係或者個疫情咁，疫情嗰陣時好多啦，即係有啲客book 咗某啲攝影公司，跟住因為疫情擺唔到走，咁要將佢延期，咁延到咁上下，間攝影公司都執埋啦，錢又冇得退。跟住乜都冇咁個新人咁點咧嗰啲？咁我哋都經歷咗個疫情，我喺疫情嗰度都有好多客，係啊，都有好多客。咁我亦都喺嗰段時間疫情之前，即係知道疫情嚟，你都計咗條數啦。要退錢，我退翻俾佢；要褪期，我俾佢褪。就算我計劃唔好話計劃，我哋我哋計劃回流翻加拿大嗰陣時，我都
有同嗰啲仍然有我即係仍然我接咗訂單嘅客，我同佢講：喂，我申請咗回流翻加拿大，不過放心，我會做埋你啲 job，我先走。係啊，咁呢個就係我哋對得住客、對得住自己嘅 band name 嘅嘢，就係因為我哋真係做到最後一刻，包括我老婆嘅婚紗鋪都係一樣。我攝影又係最尾個客。最尾有客Joyce 係啊，最尾有客 Joyce 我係做埋佢嗰單疫情嗰陣時，跟住我先離開香港嚟加拿大。我老婆婚紗鋪接埋最尾嘅客嘅租借婚紗服務，然之後就正式結業係啦，冇做啦。咁都係我哋兩公婆基本上喺做生意方面或者做營運呢啲任何嘢方面，我哋都會係喺我哋角度要有交代，同埋要有做一個負責任嘅商人或者商戶，一個品牌就係唔可以亂咁收下錢，亂咁加任何客 option，亂咁唔好話因為個市場問題。放下飛機，或者可能係收咗錢之後執咗去，呢啲一定唔可以做。你點到最尾，可能你真係經營上有困難，你點樣蝕，點樣咩都好，你點都要自己做埋佢。係啊，點都要做埋佢，點樣都要自己應付翻，即係做翻啲客，等佢哋完完全全唔需要再揾過其他人，或者唔需要因為你嘅名。經歷過，即係唔會話經歷咗一啲唔好嘅經歷，從而永遠記得你嘅名咁樣，嗰啲係唔可以咁做呢樣嘢。咁所以變咗嘅話，呢個就係我哋 Kinglo Photography 同埋 N10 Makeup 嘅宗旨，就係宗旨。我哋要對得住人，對得住個客，對得住自己個 band name，對得住自己個名，係啊，而建立嘅呢個係。係啦，咁出邊可能有啲公司佢哋會用即係開個品牌咁啊，當然佢唔係用自己名啦，嗰啲會係即係可能 ABC 公司、CBD 公司咁嗰啲為例。咁其實有啲人係即係預咗個法律責任啦，會冇咗啊，或者可能係或者可能係有咩事發生咁。咪換個第二個名再嚟過咯，嗰度會好多都係咁，不同行業都有，即係唔一定係攝影，所有行業都有。老實講，即係有啲已經不下數十次，即係據我所知有啲直情係呢頭開完，跟住收咗客，跟住可能做咗都可能做咗幾年，咁到最尾可能經營不善，跟住接咗佢咯，咁跟住咪啲客啲錢之前，即係可能有啲客之前俾咗定金嗰啲，咪全部舐晒咯。跟住咪執咗去跟住又再隔多半年一年，重新再開過。啲人淡忘咗啦，唔記得咗個名啦，重新再開過又咁，跟住都見唔少，我都會係咁，所以就變咗呢樣嘢係我哋需要。唔可以跟佢哋咁做，係啊，一定要以自己個名為大前提嘅行業嘅，因為嘅操作啦，或者可能叫我個信念啦，嗰度會係啊，咁所以就係咁呢樣嘢。咁係咯，咁最主要係講翻啦，係啊，咁俾大家知道我哋嘅Kinglo Photography 嘅背後即係個理念啦，或者可能點解會有人夠膽。即係用自己嘅名去開一間攝影公司咁樣做，其實正常呢個應該我10幾年前應該要做呢條片，係啊，咁唔知點解突然間屎忽痕靈機一觸，俾我覺得係喎，應該要拍翻一條咁嘅片，因為之前其實都有客都講過呢樣嘢，就係咁，係啦，咁希望係啦，有機會再見大家，咁我睇下下次有啲咩再同大家分享。咁今日講到呢度，下次見，拜拜。